第140章。呢陣徐連啊砰砰聲咁啊趕咗過嚟啦，佢坐咗喺隻白毛僵嘅屍體旁邊，快速咁啊攞出咗一個黑色嘅樽仔。嗱，呢個樽一打開啊，一隻隻好似烏蠅咁大細嘅蟲仔啊快速咁啊爬出嚟啦，大概啊都有成百幾隻。只見佢哋一捐出嚟，全部啊嚓嚓聲咁啊一齊湧向咗嗰隻白毛僵屍嘅體內啦。見到徐連咁嘅操作，我就笑咗一笑啦。嗱，好明顯佢就喺度收集緊白毛僵嘅屍氣啊！嗰隻白毛僵啊修煉咗成百年，屍體裏邊嗰啲屍氣就好強啊！呢啲嘢對我就冇用啫，但係對於徐連佢嚟講，卻係有住諸多嘅妙用。大概就過咗10分鐘度，嗰啲捐入屍體裏邊嘅嗰啲蟲仔，全部都一隻二隻咁啊出翻嚟啦！嗱，佢哋捐入去嗰陣就好似烏蠅咁大細啊！但係捐出嚟之後呢，哇，卻係一隻二隻都脹卜卜，變到啊有我手指公咁大隻啦。徐連呢陣係一面笑容，佢攞出咗一個更加大嘅樽，將呢啲蟲仔啊全部都收咗入去。嗱，呢隻白毛僵嗰啲屍氣呢，全部都俾呢啲蟲仔度吸收晒噶啦。咁樣嘅話就唔使擔心嗰啲屍氣流失。咁啊做完呢啲，徐連又望住隻白毛僵嘅屍體噃，嗱，睇佢個樣呢，直頭啊想將成隻白毛僵就擔翻去啊！果然佢開聲就問我啦：大掌櫃啊，呢條白毛僵嘅屍體，我想拎翻去研究一下，佢身上仲有好多值得研究嘅嘢噶。呢個啊，咁你中意你咪攞翻去啦。我仲有咩好講呢？唯有啊岌頭應承佢啦。咁啊舒朝月亦都好醒目，咋咋冧啊快手快腳，同徐連就一齊將嗰隻白毛僵就包到啊死死實實。咁啊跟住徐連就一面興奮咁啊一嘢將佢擔咗喺背脊。嗱，望住嗰隻包到果精種咁嘅白毛僵，我個心啊幫佢默哀咗半秒啦。如果俾我呢，我就一把火就燒咗佢。但係徐連仲要攞翻去研究啊，可想而知。翻到去呢隻咁嘅僵屍啊，會俾徐連啊分解成點？咁啊一路穿過啲荒地，我哋就翻到部車嗰度啦。白毛僵就側咗喺車尾箱，我好開心咁啊笑咗一笑啦。嗱，呢陣啊，培元丹嘅材料已經係集齊，翻到去我馬上就可以煉製啊，心情啊唔靚都唔得。好，我哋翻屋企，今次辛苦晒大家啊！嗱，舒朝月似乎都感受到我嘅心情係好靚啦，特登就開住啲最勁爆嘅音樂，油門啊一腳就揼到篤，部車啊好似猛虎咁喺荒山之中啊捲起咗一陣塵土啊！呢一刻我哋嘅心情都靚到爆，咁啊一路狂奔就翻到玉京城啦噃，足足係比之前去嗰陣用少咗成4個鐘。趙清咸已經喺個門口度迎接我哋噶啦。見到我哋翻嚟啊，蓮子蓉咁嘅面口就迎上嚟就講：啊，睇你哋個個塊面興奮成咁樣，件事一定好順利啦。梗係啦，使乜講？前邊有佢哋2個喺度頂住，後欄啊有你幫我睇住，唔成功都唔得啦。啊，咁講法，好快就有培元丹噶咯。嗱，培元丹嘅煉製好複雜嘅。大概需要1個星期左右啊，先至搞得掂。好啦，嗱，培元丹啲材料就好難揾噶噃，我嘅煉製過程肯定要一步一步好認真咁去落實去操作啊！萬一邊一步做錯咗，毀壞咗啲材料咁啊大鑊啦！徐連就打開咗個車尾箱，將隻白毛僵嘅成隻就擔咗去後院嗰度。趙清咸望到，佢哋一面好奇咁啊問啦：伯夏，徐連託嘅係咩？好似好大嚿咁。哦，係咁嘅，嗰隻嘢係一隻白毛僵嘅屍體啊！咁啊，接住我將大概嘅經過就同佢講咗一次。趙清咸啊，騎騎聲咁笑啦。喂，伯夏，我真係發現你身邊啲人唔多唔少都有啲唔正常啊！你睇個刀姐啊，我史倫登咁打交嚟本咗條命咁嘅。嗰個氣勢啊，都嚇死人啦！本嚟我覺得嗰個徐連仲正常啲嘅，
但細都估唔到，佢竟然對嗰啲蛇蟲鼠蟻咁鬼痴迷。之前話研究嗰啲蟲就唔講啦，而家竟然開始研究僵屍添啊！嗱，你講嘅呢種唔正常呢，其實喺我哋呢度係褒義詞啊。只有唔正常嘅人先至可以做大事噶嘛。如果正常啦，我仲唔要添啊！趙青涵聽到，佢就嘆息咗一聲，跟住就耷低個頭就講啦。唉，咁我明晒咯，唔怪之得你一路都唔想我加入風水齋啦，係因為我正常得滯。咁睇嚟，我都要變成唔正常先至得咯。聽到我就一陣無語啦，跟住我都唔同佢講啦。嗱，趙青涵望住我行開嘅背影，佢就咧咗下個嘴就笑咗起身啦，個嘴仲喺度吟吟沉沉，而我就直接去到個園林邊，跟住就嗌啦：老五、老六，出嚟啊，出嚟啊，喂，出嚟吹下水啊！粗粗，兩道綠光一閃，五指黃精同埋嗰株老參呢，一嘢就從嗰啲泥土裏邊啊捐咗出嚟啦，直頭好似土行孫咁啊！唔使一陣已經啊衝到我面前，跟住就跳出咗地面，舞下舞下佢哋嗰啲葉喺度向我打招呼啊！我微微笑咁啊望住呢兩隻嘢，我就問：點啊，老五老六，你哋喺呢度住得舒唔舒服咁啊？隻五指黃精啊入下塊葉就講啦：舒服，舒服到爆啊！呢度啲靈氣十足，哎呀，比我哋之前喺嗰座大山嗰度啊，都唔知強幾多啊！而嗰株老參嘅智商就冇五指黃精係咁高啊，佢就反應有啲遲鈍嘛，係亦都會入下嗰啲鬚就喺度寫啦。哦，係啊，喺呢度要住啊，好爽啊！哼，好舒服就得啦。我都講咗啦，你哋跟住我，肯定係會有好日子過嘅。嗱，放心啊，我會幫你哋成為精靈啊。等到你哋成精之後，我仲會幫你哋輸神。嘿，嗰兩隻嘢聽到就好歡喜啦，即刻喺嗰啲泥土裏邊啊捐出捐入，喺度打關鬥。跟住我乾咳咗嘢，一本正經咁啊講：老五、老六，嗱，認真聽我講啊！你哋係咪覺得我都係真心實意咁樣對你哋先？嗱，但係我對你哋如果提少少要求，唔算過分啊咧。嗰隻五指黃精一聽到，唰一聲就褪開咗幾米啦，離我哋有啲遠嘛，好警惕咁啊夾住我。而嗰隻老參呢就反應係慢啲嘅，佢就噼哩啪啦咁啊捐咗幾嘢之後呢，慢慢就褪到隻五指黃精嘅旁邊。我見到佢哋咁嘅樣，我就扮作嘅有啲嬲啦，跟住就講：喂，我話你哋兩隻嘢啊，咁啊唔夠意思啦，我將你哋當兄弟啊，你哋有冇將我當兄弟先？見到我弄起塊面，五指黃精係入咗一塊葉，跟住問我想要對佢哋做乜嘢，我就講啦：係唔使咁驚啊，其實都唔係啲咩大件事啫。嗱，馬上我就要煉製一爐藥，咁啊到時你哋整啲汁液出嚟俾我用用，唔過分啩？放心啊，我用少少就得噶啦，絕對就唔會傷到你哋元氣啊！嗱，你都咪話煉製培元丹本來就需要用到黃精同埋老參啊，咁啊如果攞到一啲呢兩隻嘢嘅汁液呢，培元丹嘅藥力就將會上升好多噶。咁啊，終於喺我一餐嘅拍爛心口嘅保證之下呢，嗰兩隻嘢先至勉為其難咁啊應承咗，我就大笑啦。好，冇枉我對你哋咁好啊！嗱，我就記得你兩隻嘢呢係公噶嘛，咁你兩隻公啊踎喺度，肯定係好無聊噶啦。放心啦，我絕對會揾一啲乸嘅小伙伴過嚟陪你哋。好嘛，等你哋可以產多啲後代啊！好啦，我走啦，到時到後我會過嚟揾你哋噶啦。我講完，笑笑口咁啊，擰轉身就走啦。嗱，如果呢個院
真係種滿咗咁多靈性嘅藥材，咁仲唔係爽到翻天啊！好啦，跟住我又去咗施工嘅工地嗰度兜咗一圈，你都咪話趙清咸呢個監工做得嘅真係好好啊！施工嘅各個方面我都好滿意啊！咁徐連亦都將自己嘅辦公場所直頭從地面搬到咗地底啦。哎呀，呢個地底啊，足足有成幾個籃球場咁大噶。入去望咗一眼，裏邊嗰啲施工好有秩序咁喺度進行緊。而徐連已經開始研究嗰隻白毛姜啦。望住呢個咁鬼空曠嘅地下室，我個心就喺度諗：喂，徐連，你唔會喺呢個地下室嗰度全部都養晒啲蟲啊嘛？咁我哋入嚟咪好核突。一諗到呢個畫面，哎呀，我都覺得有啲酸爽啊！以徐連嘅性格，以後佢肯定係直頭長期咁踎喺下邊噶啦。除非就有啲咩事叫佢出去嘅啫。我就冇嘈住佢，望住佢咁鬼認真咁嘅樣，我靜靜雞就離開咗啦。清咸，你呢個監工做得好好啊，我好滿意啊，要獎賞啊你至得。咁梗係啦，咁你有啲咩獎勵俾我？放心啦，獎勵就肯定少唔到嘅。嗱，趙清咸跟住又話俾我知，閻羅門嗰個吳忠呢，仲留喺玉京城就冇走人啊。佢嘅行蹤已經喺捉妖師嘅掌控之中啦。我聽到諗咗諗就講：好，咁啊等佢再喺度漚多幾日先啦。等我將培元丹煉製出嚟，一齊再去對付佢，佢走唔甩嘅。於是休息咗一晚，聽日一早呢，我就準備煉製培元丹啦。第141章。嗱，天蒙蒙光，我就起咗身啦。趙清咸佢哋幾個都全部起晒啦嘛。而煉製培元丹係一件好謹慎，仲要好細緻嘅工作嚟噶，一啲閃失都唔可以有。而我哋每個人已經係將神經啊繃到好緊噶啦，個個都一面嚴肅咁嘅樣。我對徐連就講啦：徐連，你清點一下所需要嘅所有輔助材料，記住啊，認真啲，一啲差錯都唔可以有啊！係，大掌櫃。徐連即刻應咗一聲，馬上就按照我嘅命令去做嘢啦。跟住我又講：清咸，呢段時間要借你啲人用一用，煉製嗰陣，係唔可以受到任何干擾嘅。放心啦，呢件事包喺我身上。趙清咸亦都岌頭，跟住就去安排啦。嗱，我幫捉妖師就完成咗幾單大案啦，再加埋上次血丹嗰件事，我同捉妖師之間嘅關係其實已經都算幾好噶啦。佢哋嗰啲人亦都好願意幫我手噶。跟住我又接住講：招月，我哋去煉丹嗰度先。跟住我就帶住舒招月去到咗上次煉製血丹嗰笪地方啦。嗱，嗰笪地方就係我辛辛苦苦就揾到噶噃，有地火，有風水，非常咁合適嘅煉製各種丹藥。而唯一嘅遺憾啊，就係風水齋裏邊冇咁樣嘅條件。如果唔係啊，我使乜走咁遠啫？好啦，煉製培元丹嘅規格比上次煉製血丹就要高好多噶噃。上次搭建嗰個丹爐呢，肯定就唔啱用，要重新搭建至得。咁煉丹呢樣嘢，大家喺影視同埋神話古仔裏邊都見過噶啦。咁又因為時代嘅變遷，依家就肯定係唔可以好似以前咁樣煉丹噶啦，亦都冇可能係煉製出啲乜嘢長生不老嘅仙丹。咁雖然培元丹都算係好犀利噶啦，但係佢嘅主要作用亦都只係養精血、補元氣嘅啫。咁我哋白家嘅煉丹之術，其實同中醫煉製藥丸就有啲類似啊，只不過我係引用地火嚟淬煉，仲要借助風水之勢，咁裏邊啊仲有好多講唔清楚嘅步驟啊。而丹爐就係煉丹嘅一個關鍵因素啦，又要符合風水，又要經受地火嘅考驗，呢種嘢仲係要我自己親自嚟做至得。我就用咗1日嘅時間將個丹爐就搭建好啦。而
而趙清咸亦都將捉妖師嗰啲人請咗過嚟，喺周圍就幫佢守住。見到咁，我推演咗一番之後，終於就定低咗煉丹嘅時間啦。各位，今晚亥時就係好時辰啊！我哋就喺亥時開始煉丹啊！嗱，呢個煉丹亦都叫做煉藥噃。呢種嘢趙清咸同埋舒招月就幫唔到手，而徐煉就喺一邊幫我打下手啦。而煉丹之前係要焚香沐浴啊，要令到自己嘅心神空寧，一啲雜念都唔可以有。好快啊，吉時就到咗，馬上就開始煉丹啦。我先將嗰啲輔助材料按照順序就逐一掟入個丹爐裏邊。徐煉就遞咗2個玉樽俾我。嗱，呢2個玉樽裏邊呢，裝嘅就係五子黃精同埋老參嘅嗰啲血液啦。將個玉樽一打開，馬上濃郁嘅生命精氣就從個樽裏邊啊衝咗出嚟，淨係索一啖啫，馬上就會令人啊精神百倍，周身好似每粒細胞都喺度歡呼跳躍咁啊！嗱，將玉樽裏邊嗰啲汁液倒咗入去之後，又攞出咗3個玉盒出嚟。呢3個玉盒裏邊裝嘅就係今晚嘅主角啦。第1個玉盒一打開，裏邊裝嘅就係百年鬼曼羅，係我從閻羅門手上嘅搶翻嚟嘅。而第2個玉盒裏邊裝住嘅就係金蛟蟲啦，係屬於百藥門嘅嘢啊。徐煉啊將佢俾咗我，亦都可以講係截胡閻羅門攞噶。而第3個玉盒裏邊裝住嘅就係三木蓮啦，係通過梅山婆婆提供嘅線索搶咗白毛姜嘅嘢啊。而望住呢3味主藥，我都有啲感慨啊！阿爺一路都集唔齊嘅嘢，終於都俾我揾齊啦。阿爺如果知道嘅話，佢全下一定好安慰。呢陣我嘅心緒就微微有啲飄動，唔係路啊！最尾我就收拾咗心神，將3味主藥一齊就掟入咗個煉丹爐裏邊。而煉丹最重要嘅都仲係控制地火啊，以及周圍風水姿勢嘅強弱。呢一點係好考驗人嘅耐心同埋道行。如果有啲咩失誤嘅話呢，馬上就會浪費咗成爐嘅材料。而徐煉就係百藥門天賦最強嘅人啊！當佢聽完我講嘅要求之後，佢都覺得個頭皮發麻，覺得呢個要求就實在太過嚴格啦。而材料全部都掟晒入個丹爐裏邊，接落嚟就係成個星期嘅睇火。呢樣嘢啊，人哋又做唔到嘅，我就一步都唔可以離開，就咁就踎咗喺度守住。1個星期好快就過啦，而喺呢個星期裏邊，我就調整咗成上百次嘅地火，亦都出現過好幾次嘅險情啊！嗰幾次啊，差啲就因為風水失常，令到成個爐就炸鬼咗噶啦。而好彩我準備又夠充分，用令旗就穩住咗風水，咁樣先至將成爐嘅藥就保住咗落嚟啫。認真係有驚無險啊！當其時我真係嚇到啊，成身飆晒冷汗。而好彩我就憑借住自己嘅冷靜，將險情啊終於就化解咗啦。而徐煉見到嗰幾次險情啊，徹底則係放棄咗學習呢門手藝啦。嗱，控制風水姿勢嘅呢樣本事，佢就根本就學唔嚟。而周圍嘅環境啊，都係冇啲咩事啊。捉妖師揾翻嚟嗰30幾條友，將周圍就守到啊密密質質，而且佢哋手上邊仲揸住嗰啲專屬嘅槍械喎。就算有玄境嘅高手，亦都闖唔入嚟噶。而聞住個丹爐裏邊散發出嚟嘅藥香，呢陣我就好滿意咁岌咗下頭啦。培元丹終於都煉成啦，而只需要等到嗰啲藥香散晒之後就可以開爐。時間大概就喺今晚嘅深夜。到咗呢陣，氣氛就總算係緩和咗落嚟啦。每個人嘅面上邊都有翻咗啲笑容。趙清咸就笑口噬噬咁啊問：喂，伯夏，喺開丹爐嗰一剎那，你話會唔會有丹盒出現噶？仲唔知會唔會有丹劫落嚟？聽到我就反咗下白眼，冇好氣咁啊講啦。喂，你係咪小說啊睇多咗啊？你估呢度真係仙俠嘅世界咩？有乜可能會出現嗰啲嘢啫？嗱，開丹爐同煮熟飯就開電飯煲過就差唔多嘅啫。
有乜可能係標出嗰啲咁嘅嘢呢？咁啊，又等咗2個鐘，丹爐裏邊啲藥香就有所收斂啦。嘿，呢陣啊，我就講啦，好啦，培元丹已經煉成咗啦，我一共煉製咗8粒，希望成功率可以喺1半以上咧。嗱，邊個煉丹都會有失敗噶，冇可能就100%成功率嘅，更何況係煉製呢種咁珍貴嘅培元丹呢？我嘅心都有啲忐忑。我撳住個爐蓋，幾個人嘅目光馬上就落咗喺我手上啦，好期待咁啊，伸長條頸就望住咯噃。嗰隻趙清咸啊，直頭連手機都攞埋出嚟，開埋個錄像嘅準備啊，拍低啦。喺佢睇嚟，呢一刻就絕對係好值得紀念啊！呢陣我收拾咗下心情，深吸咗啖氣，跟住就講啦：3、2、1，開蓋。當個蓋一俾我打開啫，我第一時間就望入去啦。嗱，當個爐裏邊嗰啲白氣散晒之後，我就好清楚咁見到裏邊嘅情況啦。咩話？成功率真係得1半？嗱，個爐裏邊有4粒龍眼咁大細金黃色嘅丹丸。雖然呢陣我就冇將佢哋攞喺手上啊，其實亦都可以聞到嗰種好誘人嘅丹香噶啦。只不過我嘅心都仲係少少有啲遺憾。嗱，除咗呢4粒金黃色嘅丹丸之外呢，仲有4粒燶咗嘅丹藥啊，壞咗噶啦。於是我就將4粒丹藥分別就放咗喺4個玉樽裏邊，笑笑口咁對住佢哋幾個就講：好啦，嗱，培元丹已經煉製成啦，好彩成功率都仲有1半，我哋一人1粒。邊個都冇走雞啊！跟住我就將3個玉樽分別就遞咗俾3條女啦。正所謂就人人有份就永不落空啊！趙清咸即刻收起個樽，佢好開心啊，因為呢啲嘢呢，有幾多錢佢都買唔到噶啦。跟住蓮子蓉咁嘅面口啊，對我講：伯，咁就多謝晒啦。而舒照月呢，當然啊亦都好激動啦，只不過佢啲表情呢，就冇趙清咸就咁誇張嘅啫。多謝主人。而到個徐蓮呢，佢就有啲唔係好相信嘛，佢就講：大掌櫃，我都有份啊。佢就認為自己係最尾至嚟嘅，自認對風水齋就冇啲咩功勞，佢都有份。喺呢陣佢就認真驚喜吧。我就話啦：徐蓮，唔好有啲咩心理負擔啊！嗱，大家呢，無論係邊個先嚟後到都好，都係風水齋嘅人，唔好同我客氣，袋住佢啦。多謝大掌櫃。講完，徐蓮啊，深深咁啊向我行咗一禮，佢一面堅決咁嘅樣，佢已經係發誓噶啦，以後啊生係風水齋嘅人，死係風水齋嘅鬼，佢要將自己全部嘅生命啊都奉獻俾風水齋。跟住。我最尾一句啊，對住趙清咸講噶噃，嗱，呢件事絕對要保密啊，千祈唔好泄露出去，捉妖師都唔講得。放心啦，我絕對會保密嘅。第143章，好啦，嗱，培元丹就煉成咗，咁接落嚟肯定係藥噶啦。呢啲丹藥要趁新鮮藥至有用，時間耐咗。玉樽都冇辦法就全部封印住佢哋嘅藥性，我就對住3條女就講啦：嗱，你哋聽住吧。培元丹係可以固本培元、孕養精血、補充元氣啊，所以佢嘅藥性將會好霸道，吔嗰陣會有一啲灼燒感，甚至乎會熱到好難忍啊！你哋要提前做好心理準備。而培元丹雖然唔可以令到大家馬上成仙，但係絕對可以令人脫胎換骨。至於可唔可以突破依家你哋嘅各自嘅境界，就睇天意啦。嗱，其實我都唔知道佢哋3個可唔可以突破境界噶噃，只不過我就好肯定，係突破唔到，因為我修煉嘅係風水之道，亦係玄門正道啊！我突破到法師，
係需要功德同埋氣運，而培元丹只會令到我嘅肉身蛻變，係唔會增加我嘅功德同埋氣運嘅。咁啊，雖然係咁，喺同境界裏邊呢，我嘅力量亦都算係最強嗰一檔。我揮咗下手，叫佢哋就各自吔啦。嗱，呢種事呢，要越快越好。好啦，嗱，既然你哋都明白啦，就各自翻房，各自服用啦。而我自己講完，亦都翻到練功房裏邊，我就剝晒啲衫啊，盤膝就坐咗喺度。而之所以要除晒啲衫呢，就係因為我唔想等陣啊整邋遢我套衫啦。因為培元丹係可以人養精血，咁人嘅精血強盛咗啦，體內嗰啲雜質同埋污垢呢，自然就會排出嚟，去嗰個畫面就可想而知啊。好啦，培元丹一入口，佢馬上就化開啦。哇！瞬間我面色嘅微微一變，呢個反應確實係有啲大噃。培元丹入口之後，馬上就好似係一團火焰，快速咁向住我嘅五臟六腑就衝咗落去。即刻我周身就有一種好濃烈嘅灼燒感，就好似成個人就俾火燒着咗咁啊！只不過呢種感覺亦都只係令我就稍微窒咗一窒啫，我就並冇覺得好難受啊，反而我仲好享受呢一種至光至陽嘅灼燒嘅感覺。而培元丹嘅藥力喺我嘅身體裏邊啊快速游走，我嘅肉身啊得到咗佢嘅印養，精血就再次啊變強。體內嗰啲雜質馬上就被一啲一啲咁啊擠出嚟啦。大概過咗5個鐘度，培元丹嘅藥力啊終於消散晒，而我身上嘅則係一陣味。我喳喳臨啊走去沖咗個涼。嗱，道行越精純越高呢，消化培元丹嘅藥力就越快啊。我都用咗5個鐘，咁估計佢哋3個呢，至少都要10個鐘以上啦。梳洗咗一番之後，舒舒服服咁啊換咗套衫啦噃。嗱，精血變充沛咗，精氣神亦都好足啊，魂魄亦都強咗好多啊。我嘅感知力比之前啊強大咗唔少啦。咁啊，正正係因為有咗呢啲變化呢，咁就算我嘅境界冇提升得好，但係道行同埋實力絕對比以前啊強咗唔少噶啦。培元丹啊就係打基礎用啊，一世人都只能夠話吔1粒嘅啫，吔得多都係嘥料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培元丹嘅主藥就好難揾，冇可能啊煉製咁多出嚟。咁我估計呢一世仔我都冇可能啊再煉製第2爐出嚟噶啦。咁檢查完自己嘅身體之後，我就翻到個園林嗰度，叫阿老五同埋老六嘅出嚟陪我玩啊嘛。咁煉製培元丹就攞咗佢哋啲精華出嚟啊！嗰2隻嘢啊，家陣就好肉赤就好唔爽。我叫咗半日，佢哋都唔肯出嚟陪我玩嘛。於是我對住笪地又許諾咗一堆嘅好處之後，嗰2隻衰嘢啊，先至肯從啲泥土裏邊啊捐出嚟就陪我玩。嗱，因為我喺呢個園林下邊就布置咗風水陣法嚟孕養佢哋，佢哋嘅生命精氣則係亦都係孕養住呢度噃。咁以後風水齋嘅生命精氣將會比其他地方就濃重好多啦。咁啊玩咗一陣，入夜啦，第一個從房裏邊衝出嚟嘅，肯定就係舒朝月啦。嗱，舒朝月嘅實力係佢哋3個之中係最強啊。舒朝月沖完個涼之後行咗出嚟，我就仔細咁望咗佢一輪，跟住我就笑笑口咁啊，岌住個頭講啦：唔錯唔錯，已經到咗黃境後期啦。我諗唔使幾耐，你就可以衝擊元境啊！舒朝月雖然就冇進入元境，只不過培元丹就幫佢打落咗好深厚嘅根基，呢個對日後佢嘅修煉係至關重要嘅。而培元丹嘅藥力提升咗佢嘅實力，而且佢面上邊嘅嗰笪刀疤，亦都淡咗好多噃。我就笑佢啦，朝月，你面上邊嗰笪啦，我諗唔使幾耐就可以徹底清除嘅啦。嗱，老實講啊，有邊個女仔又唔中意靚得噶？而我又唔似佢嗰個少主咁啊，對佢有啲咩諗法？邊使用達拉嚟保護自己呢？舒朝月肯定就好想恢復翻以前自己嗰個樣噶啦。於是佢呢陣都唔知幾感動啊，已經係眼淚暈晒強咁啊講：多謝主人，呢啲都係主人賜俾我嘅，
超越，唔求其他，只求可以永遠喺主人身邊。我拍咗下佢膊頭，安慰住佢就話啦：嗱，以後呢，我哋嘅日子相信會更加好噶。我哋一齊努力，做翻大事業出嚟，都不枉嚟到呢個世上行翻趟啦。舒朝月重重咁岌咗下頭，擰轉面就抹咗下啲眼淚啦。嗱，呢陣第二個衝出嚟嘅唔使審啦，咪就係趙清咸啦。只不過趙清咸衝出嚟嗰陣，真係一陣尖叫啊！哇！等到佢行過嚟嗰陣，舒朝月就笑笑口咁啊講啦：清咸姐，你而家更加靚啦。然而對於舒朝月嘅呢個稱呼，我就有啲糊塗啦噃。趙清咸明明就細過舒朝月，乜點解舒朝月仲叫佢阿姐呢？咁啊，趙清咸摸住自己塊面，一面興奮啊！嗱，佢都發現咗呢一點，入咗培元丹之後，佢嗰啲皮膚就更加細膩，哇！嗰啲膚色就更加靚啦，連五官都變得個精緻咗唔少。呢啲啊，當然就係每一個女人都想要噶啦。趙清咸啊，笑騎騎咁講啦：多謝刀姐誇獎，刀姐嘅皮膚都越嚟越靚啦。而對於佢咁嘅表現呢，我真係一頭黑線啊！佢唔係應該更加關心自己嘅實力有冇提升嘅咩？做乜鬼事佢第一時間就最關心自己啲肌膚呢？不過呢個都好正常啊。而趙清咸嘅實力其實亦都係去到咗黃境嘅後期，嗱，佢比舒朝月嘅實力係要低少少，只不過仍然都係未來可期啊！趙清咸呢陣笑到成朵花咁啊，對住我講啦：爸，真係好多謝晒你嘅保藥啊！咁啊，如果你有啲過意唔去呢，咁啊以後你揾到啲咩寶貝，可以全部都俾晒我噶。好啦，講咗輪笑之後，唔使幾耐，徐蓮亦都係出嚟啦。而徐蓮嘅實力就係佢哋三個人之中係最低噶。佢家陣其實亦都係進入咗黃境嘅中期，而培元丹就冇令到我哋四個人啊各自突破一個大境界，但係其實我哋每個人嘅根基都比之前啊牢固咗好多倍。我認為呢一點呢，其實比實力提升就更加珍貴啊！而有咗今次服用培元丹嘅經歷，相信唔使幾耐，佢哋都會各自啊突破到元境。哇！到期時風水劑嘅實力將會有質嘅飛躍，就會更上一層樓啦。咁啊，為咗今次嘅成功呢，我哋就決定出去瀟灑一下吧。食飯、唱 K、打機、直落呢啲就唔使講噶啦，肯定係我埋單啦。該嚴肅嘅時候就要嚴肅，該放鬆嗰陣就要放鬆啊！呢個就係我嘅宗旨啦。咁啊 happy 完一輪之後，入夜啦噃。我埋咗單之後，就同佢哋三個就講：好啦，嗱，玩就玩夠啦，吔都吔飽啦噃，係時候做正經嘢啦噃。點解咁講呢？嗱，吳忠嗰條友啊，一直都喺玉京城裏邊踎住噶，睇佢個衰樣就並冇啊離開嘅意思，係時候啊喐手啊懟冧佢啦。上次青陽山嗰隻吳忠將我追到成隻落水狗咁。呢件事我一直都記住，唔滅咗佢，我一直都掛住呢件事。於是我就對住三條女就講：今晚我哋就去滅咗個吳忠，將當初青陽山嘅仇順手報咗佢啦。